同埋呢隻胎我唔識啊 ，Gitty 唔知邊度嚟嘅 Gitty， 跟住呢一排勁啊 ，Mini 係啊，好 mini 呢度擺到明抄 Mini 嘅。佢呢架車咧頭就行麥花臣啦，尾就行龍 Sir 最愛嘅拖順便啊。係啦，嗱，我好老實講，我覺得唔適合你嘅。點解咧？喂，我諗好多觀眾都唔知我哋係養貓嘅貓奴嚟嘅。係嘅。你去邊啊？你去邊啊？成日想走喂，你隻貓叫咩名啊 Caesar 男仔 ？Caesar。你咧？我呢隻都係男仔喎，冇得配種喎。俾佢姚明。哇，好老啊！放低佢先。好肥啊！你去食嘢啦。其實我哋攞隻貓出嚟咧，除咗話俾大家聽我哋係貓奴咧，可能同我哋形象好唔似，係因為有架車嚟緊要試嘅全新牌子，叫做 Aura 啦。我諗有啲觀眾都可能知道咩料啦。佢啲車名好過癮嘅，全部都同貓有關嘅。係啊，好過癮㗎！即係咩 cab 啊？而家入嗰部電動 hatchback 叫做 Funky Cat， 完全未接觸過咧，通常都有啲驚喜啦。咁啊，唔知驚定係喜？有見過張相嘅，但係怪怪地嘅，即係好似好多嘢組合埋一齊嘅。但係實物會唔會好啲咧？聽日就知道啦。可能個內籠有啲古怪，做工麻麻地啊，係唔知會唔會啲膠有怪味嗰啲啊 ？Top Gear 係有啲推頭，你咁真係聽日要試下喎，係咁樣我哋 spin 都幾過癮嘅喎。我哋咁 stereo 睇，係咯，好似唔係你啱。其實唔緊，其實大陸做電車嘅廠又多，產量又勁，係嘛？點都有啲嘢交到出嚟嘅。好啊，咁我哋聽日即管睇下咩料咯。好啊，咁聽日見你喎。我要揾翻啲劇，再見。我都係嘅。好啦，再見。哇，終於見第一面。見到啦。喂，比相好啲喎，真係。好啲，成個比例正常啲。係。但係你都會睇到有某啲車嘅影子嘅，即係你夠膽用盞圓燈咧，實係俾人話似 Mini 啦，係 Beetle 啦，係保時捷啦，係。仲有呢個位拱起上嚟咧，即係同911嗰啲係有啲類似嘅，真係有啲似嘅。咁但係整體望起上嚟，我覺得成個比例啦，成個感覺啦，又唔算太奇怪嘅。係啊，即係都正常嘅。係啊，同埋佢而家用咗紅色咧，就仲有少少 alpha feel 添。係啊，可以連個4月章。係啊，但係個油漆咧，你睇落去係真係幾 OK 嘅喎。除咗顏色做得幾靚之外，嗰啲鈑金加上嗰啲倒影係幾直線嘅喎，門同門之間係一條線係幾齊嘅喎。呢隻仲有少少閃閃地嘅，就咁睇個 finishing 嘅，比我想象中係好嘅。好。不過你再睇低呢條 link 咧，hea 地嘅設計，同埋呢隻胎我唔識啊 ，Gitty 唔知邊度嚟嘅 Gitty 唔知我有隻大笨象，一陣試下咩料啦。係啦。咁成架車個尺寸咧，長度4.2米幾 ，wheelbase 2650，同一架 Golf 係好接近嘅，不過佢就比架 Golf高咗一截啦。主要係就翻個電池啦，咁你拉翻高成架車個司令啦。咁你睇完個車身啦，我哋睇下個車尾啊。車尾我覺得最有趣係呢一條燈啊，鑲咗入呢塊尾玻璃裡面嘅，之後就好圓好滑。哇！如果佢做到 Range Rover 咁完全隱藏就冇得頂啦。咁勁啊！係啊，不過我有3球幾嘅車嚟。但係呢個都得意嘅。係啦。個尾冚就細啲咯，即係始終佢唔係嗰種開到好大嘅 hatchback，只係上半截開咯。我哋不如都望下尾箱。電尾門㗎，有腳踢添㗎喎。尾箱就比較細少少。比較細少少啦，唔係太多嘢擺到嘅啫。哇！個籠 OK 喎。你等我聞下冇怪味先。好似冇味嘅，冇啊！即係有啲膠味嘅，但係嗰種膠味唔係陌生嘅膠味嚟，唔係宇宙以外嘅膠味嚟嘅。你有遇過咩？有㗎。OK， 即係冇乜怪味先。係啦。呢啲就應該係仿皮啦。係啊。然後呢啲都係仿皮啦。啲膠都 OK 嘅，呢啲有少少 soft touch 嘅，前邊就硬少少。呢隻硬嘅白色膠咧，令我諗起啲韓國車。但係呢個好賓利喎，呢個。好賓利咩？係啊，賓利先有呢一個喎，bling bling 嗰個。又有無線叉電啦，前邊有兜啦，有杯架啦，叉電乜都有啦。跟住呢一排勁啊 ，Mini。係啊，好 mini。呢個擺到明抄 Mini 嘅。呢個咧似唔似 Benz 啊？呢個又唔似嘅，而家好多都係咁嘅啦。但係呢個 mon 幾靚嘅，幾靚啊，幾高質嘅呢個 mon 啊。呢個咧啲反應係快嘅，似啲高級嘅 Android 電話，連個版面都似 Android，我覺得。應該都係 Android 嚟嘅，我估。不過有個問題嘅，啲字好鬼細粒。係啊，我要咁睇㗎。
我用老花鏡嗰邊去睇㗎。佢簡直係想挑戰 Tesla 嗰個咪已經好細粒嘅，已經好細㗎啦，係啊。呢個大過 Tesla 少少，呢個我都仲睇到。但係整體成個 design 係幾舒服嘅，係 OK，即係唔會係啲古靈精怪、奇形怪狀。之前少又比較滴咯，我冇試到啊，但係我睇相就覺得怪怪。怪怪地，即係佢有自己一套咯。咁你見唔慣，你會覺得咁得意嘅，無端端有啲咁嘅鯨魚兔喺度啊！即係佢呢個係好自然嘅，有啲設計嘅，我覺得。起碼望落去，你會覺得舒服喎，個感覺唔會怪喎。用料我滿意嘅，個 finishing 就咁睇咧都 OK 嘅，好過部 Model 3。設計我都滿意嘅。喂，睇埋個後座。好啊。不過 leg room OK 嘅，幾 OK 喎，我覺得好 OK 喎。嗱，我塞到隻腳落去啦，然後膝頭前面剩咁多啦。係。不過個坐墊係低少少。低咗啲咯，但係佢都冇辦法啦。冇辦法啊！你睇下我都接近㗎啦。你揩到啦已經。係啊。但係其實佢已經攞盡㗎啦，即係佢拉直呢條線，呢度再整個凹位，等後邊啲人冇咁辛苦。地台差唔多平晒啦。你話坐3個男人就逼啲嘅，但係如果女人啊小朋友 OK 嘅，一座手枕添喎。仲有天窗添。有天窗有簾，係咯。然後有得叉電，係冇咗個出風口咯。喂，但係頭先我唔記得講，佢原來都有啲 stitching 喺度喎。都有㗎，哇幾賓利呢啲。菱形格仔。係啊，好賓利啊。就咁睇咧，幾整齊嘅。OK 嘅。即係證明個做工比我想象中好。認真啲咯，係咯，幾認真㗎。真係比我想象中好。不過我自己就未必會揀紅白色咯，紅白色都幾蝦人揀嘅。白色睇又好睇啊，係用得耐就可能會污糟咯。係咯。咁如果有翻啲正常黑色啊、啡色籠啊，咁嗰啲應該 OK 嘅。咁悶嘅你個人？誒，長遠諗噶嘛，而家俾我哋坐到污糟晒㗎啦。喂，尋晚我哋講開咧，呢啲咁嘅新牌子啊，要賣得其中一招就係 CP 值要夠高，大件夾抵食，大件夾抵食啊，啱冇錯。咁呢個Aura， 我哋呢部叫做 Funky Cat 嘅揭背車咧，其實有2個版本嘅，一部就係300啦，比較平啲嘅。我哋呢部叫做頂級版啦，400 Pro 啊，會好直接嗰啲嘢。300就係行300公里。OK。400就係行400公里。OK。咁兩款車個設備上咧係有少少分別嘅。呢部叫做頂級版咧，又真係幾多設備喎？係見到都好多真係。你數得出都有咁滯啊！即係頭先我哋見過有電尾門啦，有腳踢功能嘅，天窗啦，仿皮籠啦，360鏡頭啊！嗱，而家慢車咧有個自己彈出嚟嘅車轆嘅鏡頭啊，即係個頭轆又或者尾轆都得嘅。係個 close up，我當挨埋路邊嘅時候唔會揩翻條 link 啦。仲有啲安全系統，我覺得同埋啲智能駕駛系統，我覺得好 amazing 嘅，好多，總之安全嘅就齊晒㗎啦。係啊，咩防撞啊、blind spot 啊，諸如此類。係啊，但係仲有個 intelligent drive 嘅喎，半自動駕駛咯。係咯，即係除咗 adaptive cruise control，即係跟住前車行。係啦，咁呢隻佢再有另一個 mode 咧，就係可以自己扭埋軚嘅。咁當然好似 Tesla 咁，你都要綁住個軚盤嘅。如果唔係你鬆晒雙手咧，佢過一陣都會鬧你㗎啦。試俾你睇。拍兩下。ACC activated. Please stay focused. 啊，仲有佢係用英文嘅，係冇中文界面嘅，即係我諗跟翻歐洲版咯。嗱，而家佢自己跟住條線行。喂，有人啊嗱，有人啦，有人啦。佢睇到㗎啊！佢好似我哋啲 Tesla 咁樣㗎。哦，有個係啦，認到有架貨車啦。咁仲有一樣嘢就係頭先你試過俾我嘅，就係按摩功能。係啊 ，hatchback， 我哋幾時有聽過 hatchback 有按摩？咁唔單止按摩嘅，前座就有冷風凳、暖凳，所以即係噏得出嘅設備都有。嗱，我都未講完啊，嗰啲 option。記唔記得寶馬曾經推出過嗰啲咧，慢行50米，跟住拍個模自動識得倒翻轉頭嗰啲咧？係啊，係啊，佢都有。跟住自動泊車啦，係啊，即係 L 位、S 位啦，全部都有。好齊喎，真係。所以你話呢架車400 Pro 佢個意向價29萬幾啦，你唔好理佢牌子先，以設備 option 嚟計咧，又真係幾抵食夾大件嘅。係啊，勁過啲韓國車添。爭在未有嗰個攞電嗰個功能嘅。係啦，係啦，即係搶翻佢啲電。同埋我幾中意佢有個掣咧，係一個電掣開關嚟嘅，即係而家好多電車就係好難熄車，要落車閂門咁樣先識熄車。咁呢個掣咧就係你可以停低咗，如果你唔係咁熱，唔需要開冷氣，或者根本你唔需要用呢啲 entertainment，純粹停喺度等人嘅，你可以熄咗架車佢嘅。係。
呢個時候就要講下呢部 Funky Cat 嘅電池啦。300嘅版本咧就係用48 kWh 嘅電池，而400 Pro 咧就去到63 kWh。不過留意翻一點喎，兩款車用嘅電池品種係唔同嘅。300個版本咧係用磷酸鐵，而400 Pro 咧就用3元鋰電池。至於充電方面咧 ，AC 佢就支援到11 kW，DC 嘅話就可以支援到80 kW。摩打方面佢就擺咗喺前軸，即係頭驅啦，一個 PMS 摩打，輸出125 kW， 大概就係167匹左右啦。扭力嘅話就係250 Nm。貼身啲嘅形容就係同啲福士或者 Audi 嘅1.5 Turbo 扭力係一樣嘅。但係你踩落個感覺如何咧？而家係 normal mode 嚟嘅，係有反應㗎。OK 喎，你個 normal mode 係有反應㗎。如果你真係轉個 driving mode， 好得意㗎。而家係 auto 嘅，而家係 normal 嘅。哇，中彈啊！呢個係咩 sport mode？sport mode 嗱 sport mode。有啲衝勁㗎，你唔好話。有。其實佢個馬力細呢樣嘢係反而我哋琴晚傾偈嘅時候，我冇 expect 發生嘅事。因為我覺得都係油地為咗慳電啦，諸如此類啦。個 power 比亞迪仲大啲，即係200匹嘅，扭力都高啲嘅。咁但係呢一部揸上嚟，爽快啲嗰種。會唔會係輕啲咧？輕咗啲嘅。係呢部都唔夠點綠燈，即係以電動車嚟講 OK 嘅。但係佢又唔係話天淵之別嗰種差距嘅重量。咁所以係有啲驚喜嘅嗰個反應。可能始終 hatchback 嗰種爽快感比起 SUV 好啲。我諗亦都同佢哋個 tune up 係覺得你揸翻一部好似1500、2000 turbo 咁嘅車咯啊！踩深少少嗰個電門，你會覺得有一種力，有力出嘅係，即係就算係 normal mode 都有嘅，即係呢種係幾接近我啲汽油車嘅感覺。啊，呢個 tuning 就係我估唔到呢個 Aura 個 set up 會係咁樣嘅取向。啊，你又計得幾準咯，其實。可能因為要賣去鬼佬地方，應該係佢係有啲野心嘅。一嚟一出就已經抌咗去歐洲㗎啦。英國同我哋幾乎係同步買，佢仲早過我哋添。可能英國人嘅 style，佢哋要求嘅嘢，佢哋就會針對佢嚟做咯。所以你講嗰啲油門嘅 tuning 啊，嗰個成架車嘅反應啊，其實有啲接近我哋熟悉嘅歐洲車或者一啲大牌子、主流牌子嘅感覺。起碼我哋成日強調啊，drivability。除咗成架車嘅操控，係個 engine， 呢個冇 engine 嘅 sorry， 即係個 powertrain 俾到你嗰個反應係咪你心目中想要嗰樣嘢？係，唔係話電車唔夠力，電車一定夠力，有時俾多你噶嘛。係，譬如比亞迪嗰部就真係油啲嘅，即係你問我佢個馬力係同 GTI 係接近，咁但係揸起上嚟，即係佢力量唔係 GTI 嚟㗎嘛。咁但係呢架真係似嗰啲1.5至2000 turbo 嗰啲力咯。呢個加速佢又唔算好勇好突，係啦，唔突兀嘅，但係嗰個加速力係明顯嘅，係啊，都幾爽。即係譬如 EQA， 你踩落去都係好油嘅，即係你加個速，嚟咗啦，係。呢架係大家都感覺到，喂，加咗速喎。但係你唔好 expect 係例如 Model Y、Model 3嗰啲，唔係嗰啲飆出嚟，佢唔係飆出嚟嘅，佢係慢慢係啦，提升住個速度出去嘅。其實呢架車揸落去都有呢一種比較 rational 嘅感覺嘅。首先佢個 regen 唔會太誇張嘅 ，even one pedal 都唔誇張嘅。係，佢有3個級數揀啦。even 你頭先講話 single pedal， 係都唔係好難控制嘅，難控制嘅。譬如你如果有揸過 Tesla 啲朋友就知嘅啫，你一鬆開，哇嗰種嚟㗎。係咯。頭先我同你試過啦，急加速啲，然後急收有啲，佢都唔會話，大家一齊跪啊拜啊，唔會噶嘛。比較接近翻汽油車鬆油再印 brake 嗰種感覺。係啦，有個時間差，但係嗰個時間差就令你揸得好舒服啦。我諗到佢少咗啲咩啊？少咗嗰個 pedal shift 轉個 VJ 啊，漏咗一樣嘢啊 ，Aura。你要喺呢度撳，要喺呢度撳，呢度啲字好細，係有啲辛苦嘅。同埋你覺唔覺咧個懸掛唔係好硬？唔算好硬，係舒適型咯，又未至於話好腍嗰種。但係佢個 rebound 有啲快有啲實嘅，可能都係電池關係啦，即係一壓就壓翻落去啦。咁就唔係好柔和嗰種反應嚟嘅，但係 OK 嘅，夠舒服嘅。佢呢架車咧頭就行麥花臣啦，尾就行龍 Sir 最愛嘅多順邊啊。係啊，頭先我哋喺度影嘢咧，車尾好少嘅啫，係有向外喐嘅動態嘅。我哋尋晚 predict 推頭啦，就冇乜，可能真係又唔係太快啦，揸得我哋。始終我有啲擔心條胎嘅。
係，我都係。比較跣啲呢度 GT， 同埋又未開呢條胎，係啊，未開少少。因為呢個車行咗100零公里嘅啫。係，咁所以個動態咧 OK 嘅，又唔係太死板。不過都係會有個重量喺度嘅。係。因為你正常呢個 size hatchback 應該係0.2噸啦0.2至0.4 0.3之間咯，係咯。呢部就 over 0.5接近 0.6啦，係啦。同埋你估有啲 Tox 啲油？係啊，試唔試下？試下先，揾個平佬公平啲嘅先。好啊。使唔使 sport 啊 ？sport 咯。嚟咯啊！好啊。係咯，唔會嘅，冇嘅。佢唔會好似 Tesla 嗰啲嘭一聲噶嘛，啲所有嘢。係。佢都係覺得俾啲時間大家。係。同埋冇 spin 啦。冇 spin 啦。GT 都頂得順 ，OK 啊。亦都可能同佢嘅電腦系統計算有關係。應該係嘅 software 嘢嚟嘅。所以大家放心，落雨應該 OK 嘅。不過如果你真係買咗，我都建議快啲玩完條 GT 換個底。係啦，不過正常嘢，見識過就算啦，係。咁我哋玩咗都大半日，開頭有啲 stereotype 啲嘅，係我哋 expect 嘅有啲發生咗，但係大部分都好似冇出現到嘅。咁成架車，你覺得適合啲咩人？最好就有位叉電嘅人。佢 OK 啊，有400公里。400公里 OK 嘅啊。嗱，好老實講，我覺得唔適合你嘅。點解咧？適合啲後生仔。咁多設備，你連個 mon 都睇唔到，我睇唔到啊！真係唔適合我啊！你從佢嘅設計啊，嗰啲可以玩嘅功能啊，你會唔會用倒車50米？你會唔會用自動泊車？唔會啊！但係如果你係比較後生啲啦，好上手嘅呢啲，好容易撳到嘅。又或者你唔係大客車迷，即係你係大客車迷啦。可能你牌子對於嚟講好緊要嘅。但係有啲人佢只係需要一部車。係，我唔緊要嘅，牌子唔係最在乎嘅，而係我在乎我用一嚿錢買到幾多嘢。係，咁佢呢個 CP 值係比較高嘅，係高嘅，即係20零萬廿到尾啦。頭先我哋數嘅 full option 有晒㗎啦。然後如果你再想攞少啲個 cost，咁咪300咯。係，300嗰部再平多5萬蚊。而家我諗香港賣緊一啲叫做國產電動車嗰個 strategy 都係咁樣㗎啦。二字頭等人容易入口，然後你就喺呢幾款嘅二字頭入邊揀最多嘅嘢啦，或者你最中意嘅嘢啦。有陣時可能係 design，有陣時可能係 option 設備嘅數量。如果你第一次買部車，我就攞呢嚿細錢出嚟，係啊，買最多嘅嘢，我覺得 OK 嘅。OK 喎，係啦。但係如果你係好在乎牌子，或者你有好多既定嘅 mindset 咧，你未必會睇呢架車嘅，即係我講緊你嚇，係咩？我唔知啊，即係咁樣講啦。但係成個形象啦、車廂 finishing 啊、個感覺啊，都無可否認係比較後生啲嘅。係。咁或者你哋嘅留言講下呢個 Aura 嘅 Funky Cat， 你覺得29萬幾400 Pro 呢個版本抵唔抵買咧？20幾萬就選擇唔多啦。係啊，都係大陸做嘅電動車咯。係啦。喂，你留言講下，留言討論下。咁最後記得提大家訂閱啦、撳鈴鈴啦、CLS 啦，同埋 follow 我哋嘅 social media、IG、Facebook 嘅。